呢個係近排降價降到閪咁嘅普君新城，呢個係普君新城最細嘅兩房東苑。講你都唔信喎，佢而家嘅價格同男裝差唔多，唔係呢啲啊，係呢啲啊。呢個係東苑樓下嘅小區，不過你可以當冇，因為佢係開放式嘅，個個都可以入得嚟。呢個係佢嘅大堂、電梯、屋企門口。呢個戶型面積60方嘢，正經嘅兩房，唔大唔細。問下你啲外父外母啱唔啱？呢個就係佢嘅廚房，單眼佬睇老婆，一眼睇晒。雖然佢得60個方，但係佢有2個陽台，骨子得嚟又幾得人中意。正常60個方，個廳起碼有20個方，但係佢得15個方。陽台係佢嘅亮點，同3房嘅陽台基本差唔多大。廁所非常之唔友善，一定要整坐廁，好似我呢啲身材，冇辦法屙屎。中介佬一定會同你講呢間房採光好好，因為佢係西向6個方言。主人房有11個方，Q 台就佔咗2個方，但係佢熟。有生活陽台可以明火，雖然細但乜都有，2間房夠你2公婆住啦。樓下就係九小，呢度就係市中心，不過呢度去地鐵有啲遠，但係你啲佛山人都唔會搭地鐵㗎啦。總結一句，平有平嘅原因，而家嘅東苑抵買。